啲嘢大家睇下先。有冇見到個雪櫃多咗啲嘢咧？等陣係柯南磁石貼啊，係咪好靚啊？呢個就係我上次去庫拿壽司度嗰個扭蛋啊，抽咗，我而家就黐咗喺度啦，好正咧！啊，跟住仲有呢個啊，睇下，係 Hello Kitty 啊！呢個水務局啊，叫我交水費嘅時候送俾我㗎。啊，唔係喎，唔係交水費喎，呢個係佢叫我做咩咧？我都唔記得咗添。唉，總之唔知點解就會喺我個信箱出現㗎啦。哎呀，跌咗添。呢個 Hello Kitty 嚇掂咧。嗱，我哋首先咧，我哋真係要煲飯先嘅。嗱，呢個電飯煲啊，上次買嗰細細個電飯煲啊。咩水舞間？佢係咩水舞間？係嘛？幾得意係 Hello Kitty 嚟嘅。咁咧我哋依家係要煮米先嘅，因為佢煮米呢個電飯煲煮米咧係要1個鐘頭啊。咁所以大家預計我哋係1個鐘頭之後先有飯食。咁所以我哋一煮咗米先。清潔下雙手先嘅嚇。嗱，唔好問呢包咩嚟，呢包係廚餘嚟嘅。哇！塊布咧，好，我啲米咧係喺依度。嗱，咁咧就嗰次就我已經煮咗1次㗎啦，我係非常之滿意嗰個電飯煲同埋啲米出到嚟嗰個效果嘅，我係覺得好鬼正嘅真係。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再煮米啦。咁啊，好咁啊，我哋嗰次咧就買咗呢一個新潟縣嘅月光米啊，2 kg 神明啊，個牌子係咪叫神明啊？呢個咁啊好正。咁所以我哋就煮米啦。咁啊，我就想煮1乜多啲啦。我其實開個窿太細個，你睇下佢倒出嚟咧。因為我又唔想開太大個，因為我又冇米缸啊。咁我又唔想佢咁容易受嗰啲濕氣影響。咁所以我開個窿勁細個啦。我要咁樣咧擠出嚟先擠到。我擠，我哋煮1乜多少少啦。咁啊，煮剩嗰啲就可以聽日食啊！哇！會嗱，呢度當1乜，再多1/4啦。好，就咁啦。咁跟住我就咧捲翻住佢，就夾隻夾，再擺落個防潮箱度。咁就係 very good 嘅啦。係唔係一個飯煲搞掂晒？連埋啲嘢食？梗唔係啦，飯煲就係煮到飯㗎咋，做唔到其他嘢。咁個窿去剪大啲餸唔得，其實得，但係你要煮翻少啲飯，咁你先可以掉啲嘢落去，因為佢真係好細嘅啫，呢個咁樣嘅啫，你睇下。夾好個窿就唔會受潮，係啊！我要咁樣捲起佢，跟住再夾好個窿。有冇溝㗎妹未啊？
沒有。食緊 HSBC 即係咩啊？有咩食啊 HSBC？ 我今日就係見到啱咧，就見到呢個 HSBC 話咩？今日啲 yen 平啊嘛，跟住話咩啲人上網換 yen 咧，跟住佢個系統壞咗換唔到，簡直係世界級銀行，大家千祈唔好用 HSBC。洗米啊嚇，跟住開盞燈先呢度，呢個睇下啲米幾靚，粒粒晶瑩通透啊！細細粒咁樣，真係珍珠米咁啊！千祈唔好嘥，粒粒皆辛苦。呢啲係日本米嚟㗎，呢啲係月光米嚟㗎，一粒都唔可以，一粒都不能少啊！係嘛？咁大間銀行啊，大家一見 yen 平，跟住走去網上兌換 yen，跟住結果佢壞咗系統，簡直係世界級。即係所以有時我話啲嘢垃圾嘅，邊樣唔係真係垃圾啊？係嘛？我真係經過多年嘅經驗嘅觀察同埋驗證，先話俾大家聽邊啲嘢係垃圾，邊啲嘢唔係垃圾。嗱 ，Windows 就係垃圾啦嚇！我依家整走佢嗰條整翻條巴出嚟咧，佢仲係不斷係幫我自動隱藏咗㗎。呢啲真係垃圾嚟嘅，垃圾電腦系統啊！搞掂，倒落去。小心啲啊！唔好倒死啊！咁佢就會有埋刻度俾你㗎啦。其實話你係用煮幾多麥米就落幾多水。咁啊，我中意硬少少嘅，所以我會俾佢要求咧係落少啲啲嘅。好，就咁啊。咁跟住咧就可以攞去煮啦。閂門撳掣嗱，59分嘅佢係要，咁啊撳煲，開始煲飯。我食緊廣告啊！多謝晒，多謝晒，又令我廣告有少少收入啊！啲米水可以淋花，我冇花啊！其實我係想種嘢㗎，但係個問題係2年之後你係唔可以帶翻去㗎嘛，咁佢就會被消滅㗎啦。咁我覺得好慘，咁所以我都係唔咩啦，唔種。過2個月咩服務費啊？要收服務費㗎？依家咩服務費啊？仲依家咩銀行？一日煮幾多餐啊？2餐啊？唔係今日啦，今日煮2餐啊？唔係，有時係啊，今日煮咗2餐，因為今日冇出街。Hello Desmond 你好，好，咁跟住呢度咧煮緊嘅同時咧，咁我哋就預備其他嘢啦。我哋預備其他材料啦啊！大家睇呢個標題都見到我哋今日係煮咩？我哋今日係煮超級純輝雞咖喱。哇！已經出晒水，喺雪櫃攞出嚟解咗凍。純輝雞咖喱啊！咁呢個雞咧，其實係前嗰排買嘅，跟住我食咗啲啦，跟住就擺咗入急凍櫃，急凍到依家咁樣嘅。咁咧就所以就
依家就剩翻啲咧，就攞埋出嚟。米水洗面，好掛住佢，掛住發叔定係邊個啊？發叔就已經係鮮油咯噃。咁我哋今日嘅材料有咩咧？哎呀，有個洋葱。一陣先講材料啦。我哋今日首先當然有雞啦。咁啊，我哋首先，都係攞個洋葱出嚟先。洋葱 ，OK。洋葱。好，我哋今日咧嘅材料，我哋係有洋葱啦，有一條蘿蔔啦，有一堆菇啦，同埋有隻蛋。跟住咧，仲要食菜，所以有2棵菜，同埋咧啲菜已經係擺咗幾日咧，已經係開始唔係好掂噶啦，所以我哋要今日食埋佢啦，嗰啲菜得唔得？我應該係睇下有冇一個好啲嘅位咧，可以擺。睇下先。得閒去拜下，係咯。唔知咁樣得唔得咧？會唔會跌啊個電話？好嚟啦，咁我哋首先咧就處理咗個雞先啊，要，因為個雞咧我哋要醃佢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先切咗個雞先，砧板同埋呢把，有啲污糟添。有粒嘢黐喺度嘅，呢把刀靚啊！呢把，你睇，鏗鏗聲嚇，呢把刀係 made in Japan 嘅，好似2嚿水嘅咋，鏗鏗聲，清脆利落。好，唔好咁多廢話，我哋嚟切咗個雞先啊！我哋切佢細粒少少，因為佢有啲大嚿㗎，佢連埋皮添㗎，咁啊切到咁樣，哇！飛走喎，咁樣啦嚇。其實1開2或者1開3啦，呢度呢啲。呢啲係咩雞肉嚟嘅咧？即係咩部位我都唔係好記得。我記得啦，係雞髀肉嚟㗎呢啲。呢個係純輝雞嘅雞髀肉。咁原本佢係一大塊成塊雞扒，咁我本身已經係切開咗佢，即係第一次食嘅時候。卡哇伊睡褲，哎呀，俾你睇多條米奇老鼠褲添，大鑊！唔好睇條褲啊，因為我淨係帶咗呢條同埋另外一條咧，另外一條藍色就咁淨色藍色，跟住嗰條唔啱着，我頂佢。跟住所以我有一次係我走出去，我自己又要再買多條喺個 live 嗰度買咗條50幾蚊買一條祖國製嘅睡褲。呢個再切開一半啦。好，咁啊切完啲雞。我喐翻個 cam 上少少，你咪睇唔到我條褲咯。咁樣得唔得啊？你睇到晒所有嘢啊嘛，係嘛？好，咁啊切完個雞咧，我哋就先醃一醃個雞先咯。有漏網之魚。咁啊醃嘢咧，其實好隨意嘅啫，好隨心嘅我哋嚇。咁啊有乜就落乜啦嚇。有黑椒啊，咁啊扭啲黑椒落去啦，係咪？咁跟住咧，我哋仲有豉油啊，咁啊擠啲豉油落去啦，適量啦嚇，大家做慣㗎啦，煮嘢食料理酒啊，適量啊，咁啊全部都適量就啱㗎啦。
咁我就仲有少少蒜蓉添嘅呢度，咁啊落啲蒜蓉適量啦。好，蒜蓉適量搞掂。仲有啲咩咧？好似冇啦。啊，我俾少少油，俾啲咁多多。哦，仲有一個，我哋喺超市度見到好多人買，所以就即刻買咗嘅鷹粟粉，適量。鷹粟粉適量。好，搞掂。成個星期都落雨。係啊，我知我哋又唔知黃雨又成啊嘛。我呢度都係普通一啲天氣嚇，可能一日好天，跟住之後就又唔係好好天咁樣咯，落下雨咁啦都會。咁跟住撈下佢，罌粟粉 ，Kuromi 即係咪紫色戴住紫色帽，即係類似 Hello Kitty Melody 嗰隻啊？好，搞掂。咁咧嗰啲雞咧就劈佢喺度喎。咁之後我哋要做咩啊？之後我哋咧就處理咗呢個菜先。你睇下個菜已經剁晒皮，咁所以要食噶啦。個菜剁晒皮啊，陰公。大家睇住呢把刀厲害之處喺邊？勁唔勁？係咪犀利？一半，搞掂洗。同埋呢度有樣嘢咧，日本咧，即係唔知係我呢間屋定係點咧？嗰個廚房係冇得，唔係呢個星盤係冇得摔住嘅喎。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喺香港洗菜，我哋咪會係浸嘅。咁我哋嚟到呢度冇得浸咯，即係我只能夠好似依家咁樣咯，逐塊沖下佢咯，當沖走啲泥咁樣就算嘅，係冇得浸嘅喎，好慘慘嘅。係咪日本人係咁樣？定係佢哋啲菜因為係覺得好乾淨，所以就唔使浸嚟咁樣？有冇人知？係，同埋你哋嗰啲咩環保餐具啊，即係其實仲喺度好多爭拗，又話唔知咩堂食定外賣，又唔知個盒又得唔得啊咁樣之類，令到全香港市民好似個弱智咁樣。好，今日洗完啲菜之後咧，我哋再預備埋其他材料啦。咁我哋就處理咗個洋葱先啦。哇，冇位，土地問題啊，完全冇位。Daiso 買翻個乜嘢？買翻個捽定係咩啊？咁我用1/4個啦，我諗1/4個應該係搞掂嘅。定係用半個咧？呢個都係日本嘅洋葱嚟㗎。好，沖一沖佢啦，都呢個好似用晒一個半個都得喎。咁我哋咧呢個咖喱飯咧，咁嗰啲洋葱係唔使切咁幼啊，咁啊切開一塊就得㗎啦。
咁所以咧呢度中間劏一刀咧，跟住咁樣切開一塊塊就得㗎啦。好似半個都得喎，掉晒去。哎呀，飛晒出嚟添。啊，唔係喎，又唔係好多啫喎，咁樣睇落，切埋呢個啊，半個啊。跟住另剩翻呢半個咧，我哋就揾個保鮮袋入起佢，扭兩扭，擺翻落雪櫃，擺呢度啦。好，跟住到呢個紅蘿蔔。紅蘿蔔咧，我哋就有呢個100蚊店嘅批皮器。批皮器咁樣啊！真係好 handy 啊 ！It just works 啊，好似 iPhone 咁啊 ！It just works。嗱，搞掂，幾乾淨，幾快脆，10秒。好，咁我哋勾翻喺度啊！10秒啊，泡完。呢啲廚餘個朵已經爆啊！喂，有個洋葱，唔好漏咗佢。呢個係佢呢個設計係冇得捽㗎。呢個設計因為佢係呢度有塊膠咧，咁樣冚住咧係冇得捽。下邊有個載住啲廚餘嘅嘢啦，咁所以係冇得塞㗎。呢個設計佢哋。咁所以我又覺得係同我哋有啲唔同啊個設計。我哋變咗佢呢度冇得浸嘢咯，冇得浸住啲菜或者乜嘢洗菜嘅時候，咁呢個定都係唔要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利用呢個叫滾刀嘅方式，就將啲蘿蔔咧就切粒粒。咁啊細粒啲咁就好煮啲啦嚇，我哋唔好咁大粒。咩嚟㗎？阻住晒呢條嘢，喂，走！咁啊一條咧已經係切到好多粒㗎啦，呢度大咗添，斬開一半，掃晒落去，係咯。咁可能係我呢度個設計問題喎。咁啊老實講，呢啲宿舍去邊度預你？其實邊度預你煮嘢？你都個個都好似本席咁。嚟到日本梗係出街食㗎啦，屌！咁但係我又唔係唔出街食，但係我只係唔使日日出街食嘅。即係講開呢個出街食，講開又講，即係我之前，即係我有個同學咧，之前話咪係呢個香港人嚟嘅，有一個係香港人啦，跟住佢係女仔啊嘛，跟住我見佢咧就都係。出街玩咧可以，即係成日出街玩嘅可以，好犀利，我都做唔到。即係譬如今日咧，就已經見佢係，跟住都有啲菇啊，咁我啲菇咧就都係用剩嘅之前，咁我哋啲菇切一半啦。咁我哋嗰啲咖喱就會有埋菇啦一陣啊。咁跟住佢咧係，淨係今日嚟講咧，佢就由朝到晚不斷 upload 啲 story 咧，跟住全部都係去玩。但係當然你我係唔肯定佢係咪一日之內係咪今日嘅相嚟啦，或者可能之前影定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唔理啦，我當佢係今日啦。跟住佢今日係
由朝到晚係唔同人、唔同朋友，跟住又食唔同嘢，食足幾餐，玩足全日。嗱，我哋呢啲獨撚咧就自己一個喺屋企就係咁啊。好，咁我哋呢個要再洗啊，嗰個砧板擺喺度先。好，咁跟住咧，我哋預備完材料啦喎。開爐，跟住朝早又去食嗰啲咩蕎麥麵咧，有啲係咁窒你食。即係你坐喺度咧，佢就有條友坐喺側邊，係咁懟啲蕎麥麵你食，跟住你又要一啖食咗佢，跟住佢就係咁食咁樣食嗰啲啦。咁跟住然後咧就係、跟住又唔知去食唔知泰國嘢定乜嘢啦，跟住又唔知同邊個去玩啦咁樣啦。總之係全日嘅 story 就係玩咗全日咯，佢幾犀利。我哋呢啲老人咧已經係冇晒呢啲咁樣嘅動力。已經係冇 energy 啦，我哋。但係即係又或者調翻轉咁講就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雖然唔使一定出去食嘅，即係出去食其實係大把機會啦，即係之後又放假剩啊咁啦，係嘛？咁同埋我又覺得有其實好多嘢咧，真係吹大咗嗰啲。你大家上網睇又話唔知乜鬼嘢最好食啊，超好味啊，勁吸引啊，咁樣嗰啲咧都係吹大咗。即係根本係食完都係覺得都係咁啫，都係冇乜特別啦，咁嘅感覺。咁所以我又覺得相比起日日出去食之下咧，喂，我依家買人哋嗰啲食材啦。我買人哋啲純輝雞跟住我又買人哋嗰啲新鮮嘅蔬菜我仲有好多唔同肉類喺個雪櫃度。跟住其實你翻到嚟好簡單咧，你真係鹽同埋黑椒煎兩煎，加落去煎兩煎咧，咁已經係超好味。咁我覺得食呢啲嘅好味咧係好過係出街食。比起我出街食嗰個滿足感仲多啊，因為你係可以食到人哋最原始嘅食材，然之後經過你自己親手煮嘅時候，係煮到出嚟，哇，勁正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咁樣係仲正，其實老實講。同埋呢啲你要好似依家，譬如我依家咁樣煮嘢咧，你真係要係喺日本住你先做到啊！即係你去旅行，你就可以去餐廳食，幾時食都得。但係譬如我依家煮人哋啲嘢咧，我真係要喺度住我先做到。千祈唔好煎，我煎一煎個雞先落嚟啊！咁因為我得一個爐啦，咁所以黐底呢個真係大鑊。因為得一個爐啦，咁所以就有啲方法要折衷下嘅，就唔可以有兩個爐咁方便。即係譬如我嗰次，譬如去文化堂買咗1000 yen， 買咗啲和牛翻嚟煎幾靚。咁好過出去食啦，我覺得係嘛？你出去食又起碼你要食啲靚啲嘅牛，即係都2-3千 yen 啦。但係我依家自己煮，佢係 A4 嘅，A4 牛自己煮1000 yen 食2餐，又平又靚係嘛？你去餐廳，你幾時去都得啊嘛！你去旅行嘅話，係嘛？
好，我哋煎完個雞，煎一煎佢掉落呢個鑊度先。佢有嗰啲豉油嗰啲嘢咧喺度，所以就會啲黐嗰啲啊。係啊，原汁原味日本雞啊，真係。咁跟住咧，我哋就煎一煎個蔬菜，補翻少少油俾佢啊。哎呀，個洋葱呢度個頂切多啲先。好，跟住咧我哋就懟啲蔬菜落去，落咗其他嗰啲先啦。嗰啲菇就一陣先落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譬如依家你普通出去食啦，日本，我覺得啲嘢都係渣咗嘅，比起以前。可能啲嘢貴啦一樣嚇，即係啲嘢一貴咧，即係個原材料，你知道 yen 啊跌得幾犀利啦。咁啲原材料一貴嘅時候，佢又唔能夠真係加咁多價啦。咁變相佢煮出嚟啲嘢係會渣咗嘅，即係每一個地方都一定係咁嘅。咁所以我覺得啲嘢貴咗之餘係冇咁好食嘅，或者係可能你個人大咗咧，咁就食嘅嘢多咗啦，試多咗唔同嘅嘢，咁慢慢你可能或者個要求又高咗之類啦。咁所以我依家係覺得日本食嘢已經冇咗以前覺得好抵嗰種感覺。即係都講啦，至少都1000 yen，你出去食個普通食個嘢，食個拉麵，依家最少1000 yen 㗎啦都嚇，唔係特別平㗎啦。咁但係當然好食嘅都係有好多啦，咁但係亦都有好多係普普通通咯。你可能真係上網揾話吹到幾正幾勁，但係你去到食咧就係好普通。係正常好味咁咯，但係又唔係超級好味咯。即係又或者係講嗰啲雪糕啊，你成日咧上網睇咧，咪有啲唔知咩 page 就話唔知新出咗乜鬼嘢雪糕啊，咩超吸引啊、勁正啊咁樣之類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嗰啲我全部都食過晒㗎，喺呢幾個禮拜入邊。但係咧有啲根本係唔好食㗎。然之後咧，嗰個網就吹到自己幾勁，唔係吹到話嗰嚿嘢幾好食咁樣。根本好多嘢都係假嘅，係因為大家即係喺香港啦，未有機會去旅行嘅時候，咁嗰啲 page 咧，咁啊就要揾啲嘢寫下啦，要賺下稿費、廣告費，跟住咧，咁佢梗係要寫。話啲嘢好食好味咁㗎啦嚇，咁先吸引到你啲人去睇。跟住睇到幾好味嘅時候咧，跟住大家咧就會又有個幻想喺度啊，因為大家可能嗰陣時未有機會去啦嚇，咁跟住就望住啲網站，跟住就覺得哇好正啊真係，咁佢又乜鬼嘢都吹到好正，咁跟住結果好多時真係去旅行啦，跟住嚟到試嗰樣嘢嘅時候咧。係根本係好普通、好一般，就唔係嗰啲咁嘅網站咧吹到話有幾勁咁樣咯。咁所以依家其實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假㗎，即係喺網上睇到嗰啲 page 話甚至係嗰啲咩餐廳啊、嘰哩咕嚕嗰啲咧，全部都係一般咯，佢可能好食，但係就唔係佢吹到話加埋文字描述咁好味咁誇張咯。抹茶粉嗰個冇啊，冇講邊個 ，generally 咁講，邊個抹茶粉嗰個？咁跟住
即係譬如最近呢個嗱，佢有呢個電磁爐咧，又話我過熱，跟住又熄咗我個火。唔熱啊，點煮嘢咧？真係啊！我覺得呢個電磁爐簡直係人類最反智嘅發明啊！熱少少又話你過熱熄咗你個火，咁我點煮嘢？我哋講求鑊氣噶嘛，我哋中國香港人煮嘢係講求鑊氣。即係譬如最近 M 記咧，日本 M 記咧出咗個咩吉士楓糖批咁樣嘅，跟住啲網站又係吹到幾正幾好味，跟住我琴日食咗超難食。我一陣俾相大家睇下，即係我依家嚟到日本咧，食咗幾餐 M 記咧，係我覺得佢係全方位咁樣難食過香港嘅 M 記，日本嘅 M 記，即係好老實講，仲要又冇脆香雞翼喎，又冇脆香雞翼，得啲包同埋得麥樂雞，跟住啲麥樂雞又難食，嗰啲醬又難食，總之乜都難食啊！呢度個 M 記。好，咁跟住我哋炒晒所有材料之後咧，咁我哋轉咗嚟呢個煲啦 ，OK。咁我哋轉一轉嚟呢個煲嘅時候咧，咁就撈兩撈佢啦，俾翻少少溫度佢。你見到都好味啦，係咪依家？唔使食都知好味啊！見到喳喳聲。跟住我哋加啲水 ，water。直接懟啲水落去啊！開猛少少個火，電磁爐要鑊起，我希望可以做到啦。呢個係我嘅希望。咁等水滾，明㗎。咁跟住我哋最尾加埋個咖喱粉落去就搞掂，冚蓋。咁呢個時候做咩？呢個時候就當然係洗嘢啦。大家成日話咩驚怕洗碗啊剩。咁係因為冇把握到嗰個時間，覺得係好嘥時間啦，煮完晒先至食埋啦，先洗咁。但其實唔係，我哋喺中途咧已經係要開始洗嘅，咁就可以咧節省到好多時間。即係我覺得呢個日本 M 記真係好難食，真係唔係講笑。但係我係未食佢個朝早嗰個熱香餅嘅包嘅，可能係嗰個好食咯。但係至少我喺度食過幾餐，夜晚係我覺得係冇一餐係好食。都唔知邊個又喺度吹奏，邊個喺度吹奏日本 M 記，發神經嗰啲咁嘅網站。你哋邊個食過日本 M 記覺得好食？你哋出嚟同我講，你食過乜嘢係覺得日本 M 記係好食嘅？覺得佢？你哋講俾我知，有冇？嗰啲裝過生肉，所以我要洗啦。嗰啲裝過純雞雞。呢個袋我係會用翻嘅，栽蔬菜嗰啲，可以栽其他嘢。栽個蔬菜又唔怕。好，呢個滾咗啦，哇咁快就滾咗啦喎，正！哇！見到都好食啦，係咪啊？我都未落主角，我都未落咖喱粉，睇下我有冇落漏嘢先。我應該冇㗎啦，應該係呢啲㗎啦。咁嚟咯，咖喱粉，
今日我哋係會用呢一隻，我係俾佢個包裝吸引咗嘅直火焙煎新宿中村屋咖喱嚕嘅咖喱粉嘅，得唔得？咁我哋收翻慢少少個火先啦，咁啊直接懟啲粉落去咯喎，唔知懟幾多㗎，適量啦，唔係太使睇呢個份量，我哋憑經驗。撈一撈佢先，哇，會，好，明顯係未夠，再加多少少啊！呢包嘢好似都唔平，可能係20蚊或者30蚊港紙，好夠㗎啦，擺翻落去，再撈一撈佢。好，試個味先。唔夠，俾啲鹽。俾多少少黑椒。俾多少少咖喱粉。但係一包其實唔係用到好多次嘅，即係譬如我煮呢兜咁嘅嘢，可能係用到3次，或者你慳啲嘅就用到4次咁嘅啫喎。哇 ！marvelous， 即係你話係咪食呢啲仲正過出去食先？正我出去食蕎麥麵先，即係唔使日日出去食蕎麥麵咯。我咪放假出去玩先食蕎麥麵咯。平時係咪食呢啲仲正啊？嚇！你見到個樣都覺得正啦，唔使試味啦，係咪？全部都係日本食材，呢度雞、洋葱、蘿蔔同埋菇都係日本嘅。得咗，好。咁跟住咧，我哋洗咗呢隻餸，我哋嗰個咖喱油去煮多一煮先，就等佢咧係收乾少少個水。呢個時候咧，我哋洗一洗呢隻青啊，因為我哋咧仲係唔好唔記得，我哋仲有個菜嘅。咁我菜咧，因為我已經冇煲可以烚菜，咁所以我哋就炒菜啦。其實都唔係炒啊，即係掉落去煮啦嚇。呢隻青咧，因為唔係好大隻，所以都冇乜點樣得炒㗎啦，俾你嚇。唔係一個阿媽嗰隻生鐵鑊咁啊。咁但係呢隻青我係幾中意佢，因為佢煎嘢煎得好靚。好，個咖喱搞掂咯喎，咁就咁啊搞掂咯噃，咁啊換 marvelous， 點會唔好食？大家講呢兜嘢點會唔好食啊？冚蓋保溫，攞開一邊。嗱，嗰個飯咧仲有14分鐘嘅，依家。好嘅，呢度咧我哋就煮咗個菜先。我哋仲有隻蛋嘅，我哋隻蛋咧一陣係攞嚟淋上個咖喱飯度嘅。咁我而家調味個蛋先啦。金屬筷子好似咦？點解嘅？啱啱坑到邊度啊？好，我留意下。蛋咧，我要落啲糖。日本人煮蛋咧，就最中意落糖啊，所以我哋要
跟翻佢哋，就俾啲糖落去。好，主菜俾少少油，開翻慢個火先。準備另一個蒜蓉先，呢個蒜蓉呢度啲日本蒜頭超貴喎，即係我哋咧香港嗰啲蒜頭咪唔值錢嘅。即係可能10蚊跟住一抽咁嘅，呢度咧係10蚊一個，10蚊一個蒜頭。我懷疑佢哋呢度咧啲蒜頭唔係攞嚟，唔係好似我哋咁攞嚟煮餸做嗰個料頭，係攞嚟食嘅佢哋啲蒜頭，所以係可能係高質蒜頭，所以係咁貴。咁所以蒜蓉我哋就平經濟啲啦，就買一支咁樣嘅，咁咪算啦。OK， 好掉落去，咯，停啲水先。嗱，差唔多啦。嗱，依家係10點零鐘啦。同當初預計嘅時間差唔多啊。哎呀，跌咗添。哇，好細啊，唔夠位啊！快啲收縮啊！好，我哋攞呢個蓋冚住佢先，搞掂，由佢喺入邊轟炸一陣先。跟住咧，同埋咧，我見佢哋咧係上完堂咧，就係一定要係每一個星期都係即刻約埋啲朋友，唔係同啲同學仔幾個就唔知又去邊度玩咁樣上完堂。咁係好多姿多彩嘅，真係可以去玩嘅。我就獨撚一個，好慘啊！但係其實係因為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呢個成係返學係兩日啫嘛，我返，咁所以我嗰2日我真係冇乜得玩，我唔可以放學就同同學去玩因為我放學我係要返屋企準備第2日嗰啲嘢。咁但係除咗嗰2日之外，即係再計埋你做功課啊、剩啊咁啦。咁就會係其他時間可以出去玩咯。咁但係其實好老實講咧，我已經睇到咧，其實係有堆同學仔係其實上堂係冇預備，即係佢哋真係嚟玩。
咁我呢啲好學生咧，我係嚟讀書嘅真係，所以咧又或者應該係話，我覺得之後放假大把時間玩啦，都唔生菜呢一日半日啦，係嘛？之後暑假加埋呢一個冬天個假期，夾埋其實係有超過4個月，有4個月時間。咁嗰4個月你中意玩乜都得啦，係嘛？好，隻菜搞掂，佢又響啦，佢又話我過熱啦，唔熱點樣煮嘢啊？究竟佢係 set 咗幾多㗎？嗰個溫度係唔係都話過熱？黐線，根本係黐線，傻的嗎？然之後又熄咗個爐，我哋要講求鑊氣㗎嘛。好，我哋依家煎埋個蛋喎。啲飯就仲有7分鐘啦，佢話，但係煮完又要焗多陣。唉，個蓋我哋冚翻住嗰個咖喱先。依隻鑊煎蛋咧，理論上係好靚嘅。咁同埋係可以20秒之內煎完嘅，由你落隻蛋落去開始。最緊要係夠熱嗱，咁樣出晒煙就啱㗎啦。同埋我都得翻一隻蛋，又要再買蛋，好少嘅呢度一隻。但係佢又話我過熱啦，黐線嘅。嗱，咁樣兜2兜搞掂，可以攞起㗎啦。咁就變為一個好靚嘅蛋嘅啦，舉翻落去先，搞掂煮完，收工。但係啲白飯仲未得啊，好慘。煮晒啲餸啦，未有白飯食啊！呢個我要洗嘅先，洗埋個砧板先。跟住同埋啲人咧係真係 deadline fighter 咯。然後又會有啲係唔知要交功課，跟住真係臨尾1分鐘先求其打幾隻字交咁，簡直係弱智。點解弱智都收佢哋嘅？搞到我係覺得我自己都好似弱智咁咯，即係變咗我同班弱智係同學嘅話，大家話係咪？即係嗰啲連揾個老師嘅 email 都話唔識揾啊，然後交功課又唔知要交啊，跟住咧又唔知乜鬼嘢，又話唔知喺邊啊，咁樣成個弱智咁樣嗰啲咧，即係點解我有啲同學係咁？但係當然我都話，即係我覺得，即係除非我覺得就算真係你就去到嗰啲哈佛劍橋咧，都一定係點都有少部分係呢啲人。去到世界各地任何一個地方咧，我覺得都係會遇到呢一啲咁樣嘅弱智，你係唔知點解佢係可以入咗去嘅。當然有啲係可能係靠關係啦，有好多係或者靠金錢啦，有錢就讀得啦，即係佢夠多錢啦，或者係靠呢個父親係有地位嚇，佢係唔知邊個國家嘅高官咁樣啊。咁就又會可以個機率又會大啲啦，佢哋可以入到呢啲名校嚇。
係啊，咁所以係真係，我覺得係去到世界各地邊個地方讀書都，無論嗰間大學係勁定廢啦，一般啦，即係唔好話廢啦，係一般大學定係名牌 Ivy League 咁咧，我覺得都係會有少部分嘅人係會咁樣嘅，係無可避免。或者有啲可能佢哇，點解佢嚟咗讀書，佢又嚟到唔係讀書嘅，佢係玩嘅，然之後唔知喺度做乜嘅，又唔上堂咁之類。咁你問佢點解嚟讀書咁樣，佢可能就係話啊，佢屋企人要佢讀，或者佢唔想翻屋企，佢唔想翻去佢自己嗰個國家住，想喺度玩多陣先。咁所以咧又就係可能就讀多陣書先咯，咁樣咁解，我覺得係。咁咪讀多個咩課程都好啦，咁咪就可以俾佢係可以唔使翻屋企住咯，然之後又爸爸又有錢俾學費咁樣資助佢嘅日常生活咁樣。咁我覺得其實係有一部分人都係咁樣，就唔似我哋呢啲，即係譬如你講即係有啲同學即係話日日去玩嘅。咁佢哋係可能啱啱讀完書，讀完 undergrad 畢業，跟住想可能真係再當係讀多個 master 先，咁所以就唔使出嚟做嘢住咁樣，咁所以喺佢哋嘅角度，梗係可以玩嘅就玩啦咁樣。咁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廢中嚟講，喂，我哋已經做咗。喺個社會出到嚟做咗一排嘢，跟住然後嚟到又要係全部係用自己錢，用自己嘅積蓄咁啊仲玩乜鬼嘢啊？係嘛？咁嚟到即係當係讀下書就真係讀書啦。咁樣其實玩嘅自己本身你有錢嘅時候，自己出嚟做嘢，你都可以去旅行啊，有得周圍玩啊成啊，即係至少你唔使話，哎呀要使爸爸錢或者咩咁樣。咁但係當然有啲人係覺得使爸爸錢係冇問題，使屋企人錢出嚟玩多1-2年都冇問題咁樣，就咁咯。喂，煮完未？喂，仲有1分鐘。咁我哋用響啦，但係其實咧應該係要焗多陣嘅。咁但係唔緊要啦，我哋就畢住嘢先啦。嗱，我哋用呢一個係100 yen 店嘅食飯兜呢個就有2隻眼同埋1個口嘅呢個食飯兜。咁我哋忽咗啲咖喱出嚟先啦，我哋而家個飯就擺喺呢度，跟住啲咖喱就擺喺呢2格咁樣啦，好冇？咁我哋依家忽咗啲咖喱出嚟先。哇！點會唔好食啊？你話，即係好食過出街食啦，真係唔係講笑。哇！我覺得呢隻羹嘅喎，我覺得呢隻小匙羹，唔使試都知好食啦，係嘛？冇直接倒，豪爽啲，豪邁啲，直接倒。但係我諗住呢度係可以食2餐嘅喎，得唔得咧？應該得係嘛？應該可以食2餐，所以唔好畢咁多，要留翻聽日。畢啲蘿蔔啦，啲蘿蔔有好多。夠未咧？仲可唔可以畢多啲啦？食個啖啦，咁樣啦。我哋今日咁樣啦。好，呢啲就聽日食嘅啦噃。哇！正到，跟住我哋可以掉埋個蛋落去先。呢個蛋係佢得1隻，所以好少咁咧，個樣好似好慘咁。哇！嗱咁啊蛋包飯乜鬼咖喱咯，使鬼俾成嚿水食咩？啱唔啱啊？咁樣仲唔蛋包飯？個蛋靚到你啦〜
生熟啱啱好。咁樣仲唔係蛋包飯咖喱？我唔係包住佢咁解啫嘛。我哋等多陣啊！我哋焗多陣，我哋焗多5分鐘啦，好唔好？我哋焗多5分鐘就滗埋個飯出嚟就有得食㗎啦。咁我哋啲菜咧就攞咗過去先啦。菜呢個筷子都要啦，攞過去先。正唔正先？呢個飯仲正啊！一陣開燈先。帶大家睇下依家我嘅依間屋搞成點先嗱。呢度咧，呢就係垃圾分類啦。咁呢一袋咧就係膠啦。咁所有係膠嘅嘢咧，即係譬如佢有呢一個咁樣嘅符號啦 ，pla 啦，寫住 plastic 咁樣 pla。咁啊，全部就係懟晒呢個袋度。咁但係當然因為我唔係每日都要每日都咁多噶嘛，我可能呢一袋係儲成個禮拜，咁所以咧啲垃圾就沖一沖佢先，沖乾淨咗少少，跟住先至袋落呢度啦咁。咁呢個上次唔知 JML 定邊個咧，佢話呢一個 Ohio 呢個牌子啊，大家有冇印象呢個 Ohio 呢個牌子咧？係最近就話係好正嘅甜品嘅雪糕係邊一隻啊？呢個 Ohio 嘅牌子咁其實咧就係等陣呢個啦，焦糖燉蛋雪糕啦 ，Ohio。咁我未食過朱古力味，依家有朱古力味，等我試下先之後。今日啦，或者一陣試下呢個朱古力味焦糖燉蛋雪糕，又係呢個 Ohio。咁上次好似阿 JML 話呢個 Ohio 係出佢啲嘢都幾好食，就話出布甸嗰啲，咁所以我就買咗佢其他嗰啲布甸。咁啊果然係好食嘅呢個 Ohio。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個牌子嘅嘢咧，都可以幫襯下。Ohio 香港都可能有㗎。Ohio 啊叫。咁呢個就係食咗佢個牛奶布甸，勁好食。同埋佢仲有個牛奶雪糕嘅，又係好好食。但係平添嘅喎，唔係貴嘢嚟嘅，即係最平嗰啲唔知7蚊個咁樣嘅喎。勁好食。咁跟住呢袋咧就係紙啦，就係所有紙嘅嘢咧。嗱，你見到我有麥當勞喺度，呢個咁嘅柯南包，唉。真係唔好提嗱，咁有啲紙咁嘅垃圾啦，就又係咁樣袋喺度啦嚇。咁總之裝滿咗我就攞落樓下有垃圾房啦。樓下我哋宿舍有個垃圾房，咁我劈入個垃圾房度嘅相應嗰一格嘅垃圾桶咁就得㗎啦。咁跟住咧，依家呢度有啲嗰啲罐啦，啲罐我儲到咁上下，我先攞落去啦。啲罐又係要另外分開抌啦，咁我都係全部沖晒水嘅啲罐，沖乾淨。咁有啲膠樽啦，跟住同埋有啲牛奶盒啦。啲牛奶盒係咪其實牛奶盒佢係計紙 package 嚟㗎，所以唔係當紙料㗎。有啲牛奶盒啦就咁樣，咁有啲垃圾袋啦。OK， 好，咁我哋不煩。我哋將呢個攞過去，跟住攞呢個飯殼。各位觀眾，哇，靚到！
不得學，啲飯實在太好食。哇！再不得學。哇！好，差唔多啦。哇 ！Oh my god！呢兜嘢會唔好食啊？冇可能發生啦，係嘛？呢個就係今日嘅本席食堂純輝雞咖喱飯，100% made in Japan 啊！噔噔，好，我哋過去啦。